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買哥，今日嚟玩遊戲，都係呢個 Let's 都係呢個啦。我哋照樣繼續嚟玩呢個。今次呢個玩啲咩？哦，睇住呢就係全世界嘅實況。點啦？拜拜。啱啱好。Yes，呢個點啊？我呀，啊，又喺呢度，然之後就飲佢上嚟，然之後就會有刺，輸完走。呢個唔係呢個，係呢個。喂喂喂，咩事啊？呢個咩？嗯，好，翻嚟啦。呢個好火爆嘅詞入遊戲。唉，然之後好似跳去呢個唔啱。呢個咁樣啦。呢個試下先。就快就快就，咁咩掣啊？飛，呢度搞咩？快速掣同埋慢速掣，係啦，yes，然之後好煩啊真係，跳出，watch，靠，完啦，我明咗，哎呀，然之後跳，快啲啊，說啊，咩事啊？完啦，哎呀！哎呀，哦，好可惜啊！嚟，手機明天翻啦，這樣嚟，2、3，你得意啊都，最好食點玩啊？好彩，哎呀，呢個跳係超細嘅，火星你識
樣？樣？樣？喂喂，我識嘅地心吸力真係好難玩啊！哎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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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搭車，我搭車，搭車啊！我搭呢個啊！哎呀，係嗰架啊！誒，超麻煩嘅。哇！我識嘅地心吸力，黐線嘅。不過好可惜，而家知道點玩啦。誒誒喂喂喂誒，搭車搭車，好似影片介紹嗰陣時咧，啲人喺度不停咁死，唔係死至死，同埋喺度不停咁死人。呢個話係讀俾黃俊偉聽嘅。呀，架車咧，誒哦，好彩就好彩就好彩，得少少，我就我喺度過去，真係唔得，呢啲喺呢邊得嘅，唔得唔得唔得，要專心，唔好同空姐傾偈先。喂喂喂，真太可惜啦，啲屎死完啦。但係既然我呢個人係方法唔使咁 skip 喎，搭車，搭車，呢個唔好搭，呢個搭錯啊！改個車啊！就係咁啦。翻嚟啦，仲有最後一關啦，就到 boss 關卡。之後就可以去 next level 嗰度。next level 之後仲有 next level，之後先go make your mom play it，即係點啊 ？Hills rise short 咩嘅 level 啲喎，level 啲喎，幾多？係啊，之前咧喺佢哋未喺嗰啲人喺度拍緊嗰陣時咧，佢哋仲未整完嘅。咁幾時可以出去啊？幾時可以？如果咁行行下，仲有喎，如果冇得出去咩唔通？我已經逃出呢個 level 啲貨，呢個係幾得意喎！呢個點做啊？咁樣，會會會會會會會幾得意喎呢個，會會會會會，我覺得呢個尖詞有用喎，我覺得。
我覺得唔會無端端整個尖刺出嚟咯。不過佢就會特登整呢個螺旋槳出嚟，你開人。係嘛？係喎。呢個唔跌死啦，好似呢個。唔該你嗰度。呢個遊戲咧就好似搵人嘅心理咁樣，人哋以為嗰度冇事，但係呢度就偏偏有事。點做啊？明啦，我明。我知我做咩？要點啊？好難啊！完全諗唔到呢個大作家會諗住點搞。係未啦？睇下先，係咪真係咁？係咪真係咁做？呀，掌握唔到。又喺第二輪落去嗰陣時，都掌握到，都掌握唔到個作家。我就快想 skip 啦。我 skip 啦，我諗唔到呢個大作家。嚟啦，呢個已經咁難啦，陣間咪仲難。呢個就要要點啊？幾個尖刺唔俾落去啊！之後咧，係咪有捉時機咧？係咪要？咩事啊？你講完嘢係趕時機，呢個係咁嘅。我呢個之前有見過啊，呢個之前咧紅嘅就成日卡喺度啊。哦，我記得啦。玩到我都出咗啦。快啲！啊！我書架俾呢度，先要呢個先啦。然之後就要走，要走。你咁樣，玩咩啊？你不癲啊要？仲有，有支尖刺，哎呀！先講先，諗下之後發生啲咩事，會咁樣，即係會咁樣，要咁樣，即係咁樣。唉，
就係唔記得個遊戲點玩啦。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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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上嚟上嚟，如果上半層，之後佢咁樣就會追過嚟，所以就要企呢度，之後走上去上去，上去嗰陣時咧就會有好大嘅尖刺，所以就要走，就去到啦，大家好，好走到，搵咁快嚟到啦，惡魔關卡 ，Red Brown 變成惡魔關卡啦，呢個覺得好好玩嘅啫。輸喺度，唔可以行到最盡。居然係惡魔關卡，居然係走，有一啲死翻之後，翻到去之後電腦咧，佢就會翻返入嗰度，所以就要小心啲慳。然之後我就要慳，覺得惡魔關卡第一關啦。哇！呢啲全部都太快啦！你睇唔睇得明啊你？咁你實出聲，我都唔知道搞咩。要前一格。嚟翻嚟啦！呢個整夫人嘅關卡，跟住有實聲。最後嗰關要咁跳過去，然之後要咁樣，然之後要咁樣跳過去，然之後，記住先，然之後，走，翻上嚟，希望我通埋呢一關之後就唔想再玩啦。通埋呢個惡魔關卡，咁嚟啊，就翻嚟，科目搞掂啦。好，俾我諗兩個惡魔關卡，呢個係最後一粒錢，唔可以慳錢。嗰次班車，飛機，我班飛機，我多咗架飛機，翻嚟呢個咧，阻住人搭飛機嘅嗰個關卡啦，又係阻住人搭飛機，搭個飛機搭走，唔好落飛機有空難，但係唔係咁樣嘅空難。
方，有偷工減料嘅地方，偷工減料，就嗰就咁樣，會會得啦，千辛萬苦終於嚟到啊！呢個係誒又咁玩，然之後跟住係咩事啊？咩事？咩事啊？喂！哇，好壯觀啊！嚟，翻嚟，嚟呢個咚咚咚咚咚咚，走，行快啲，你巨齒人嚟啦！哇，好壯觀啊！哇，仲喺度震嘅，咦？呢個係點樣啊？拍穿咩叫鎖匙咧？咩叫鎖匙？Two doors，我睇係咪真係有嗰啲邊度鎖匙咧？鎖匙唔係呢個鎖匙，一開頭有個鎖匙，即係點啊？邊度揾鎖匙咧？即係係咪玩晒呢度就有一個鎖匙咧？我之前喺個下，好似係咪真係有咁玩晒咧？佢好似冇講過喎。等一陣先啊，等下先。嗰一排就翻嚟啦。好彩咧，我最中意嘅 YouTuber 咧出版咗條片就係咁樣。佢咧就之前喺條片度講過話咧，一個真結局點樣出到呢個大地方，點樣出到去，就有5把鎖匙。佢就好似話第一個咧就喺第一關第4節，即係有啲難。好耐冇玩啦。
邊度寫？呢度咪有咧？唔係第一關第四節嘅咩？先睇先，呢個第一啦，第一，呢個就第一，呢個就第二。OK，繼續。先，呢個就第三，第三，咩？縮寫邊？鎖匙咧？唔係話有鎖匙咩？唔係我第一關第四局，仲揾鎖匙啊！鎖匙喺邊？俾把鎖匙俾我。呀，鎖匙咧？鎖匙喺邊？鎖匙喺邊？先等一陣先啊！各位，我知道啦。嗰個紅月咧，佢就咁寫嘅，做咩先？呢個就係第二節啦。咁然之後，佢就喺第四節咧跳完嗰個坑，嗰個一嚟就係嗰個坑嗰度之後咧，就嚟炸。詳細講俾你聽先。佢就咁講啦，喺跳完呢個坑，佢跳翻去。哦，真嘅喎！就已經有一個啦。咁我繼續睇片先。好，翻嚟啦。咁然之後個 YouTuber 咧就嚟啦，佢就話係1、2、3、4，第四關，第五節，即係嗰個有個幾個樓梯，然之後最後會好多金幣出嚟殺你咁樣嗰個，先入玩一玩先，最嗰下，其實咧，即係如果佢唔講，我哋都唔知喎。佢唔講，我哋都唔會知。因為咧，佢呢個嘢玩得好，因為你嘅眼睛好靈敏咁樣咯，就係啲咁嘅遊戲。冇差錢喺度。第四節。玩過喎。有啲爛啊。嚟啦，嚟呢一關啦，嚟到呢度啦。咁佢咧就係話咧喺呢個樓梯口下面就有一個秘密小間咁樣咯，就係咁樣先。多謝呢個 YouTuber，幫我搵到呢把鎖匙，好就係咁啦，繼續睇片。好，各位觀眾就翻嚟啦。然之後第三把鎖匙就估喺邊先？嗱，佢答案就喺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第七個地方就會有嗰個鎖匙啦，就有第三把鎖匙，就會喺第五節嗰度。嗱，繼續玩先。呀，好耐冇玩咯。係啊，我好耐冇玩咧，都唔記得咗啲關卡點過啦。好彩有少少經驗，呢個就做得。呢個唔做得。好，第一關呢個第一節啦，就呢個。我真係好用玩。
先？其實咧呢個好難揾呢筆鎖匙嘅喎，因為如果冇人提示嘅話咧，佢係好秘密咯。錯啦，咩事啊？夾嘅啊，第二節。呢個就係第三節。OK，呢個第四節啦。好，繼續翻嚟，到啦，終於到第五節啦。佢就係話咧，佢就話喺呢度，不過你記得跳唔入去，就係話咧會喺跳完第四個彈弓，即係呢度跳完之後咧，再跳翻嚟，之後去到呢度咧就會開門俾我哋入去拎鎖匙嘅啦。大概就係咁樣，真係好耐冇玩啦。前後前前。呢啲嘢真係唔記住唔得噶喎，前後前後前後前就係咁樣，冇去嗰度先，先翻嚟，先翻去，見唔見到？就係嗰個啦，前翻去，接過去，前後前翻去，前後前翻去。翻嚟繼續，再嚟一次，保證今次一定得，今次一定得，上到去，翻去，最嗰個點玩啊？要咁樣。OK，咁樣。唔可以向前咁多。揾到啦。我始終仲係玩嘅呢種遊戲，所以佢係俾人稱為自虐遊戲。我冇死。我一定要拎到嗰把鎖匙。之後慢慢嚟。記得啊，咁 skip 係唔得噶喎。我哋點樣去拎到把鎖匙？咩時機動？
噓，呢個啦，哦，咁快死啦，好，咁佢出翻去啦，拎到3把鎖匙啦，繼續睇片，OK，那最后一个呢，就是最后一关的。OK，总之这关的是这样子啊。哦，这一门内有钥匙，然后在第13关第1节哦，这个是不是第1节？好，又翻嚟啦，咩事咧？有時我遲啲可能要剪片啊，唔緊要唔緊要喎，唔剪都冇所謂。好，係就睇啱先，如果你睇啱先個條片嘅話，就係喺啱先個條片嚟啦。咁你一見到咧，就喺呢度第一關，先咁樣啦。喂，翻嚟啦呢度，咩，哎呀，重新嚟過，有先。咦，我翻嚟嘅，我玩埋全部一次過再嚟，翻先啦。繼續，呢個記得就好似係咁樣，之後樣，等下我應該要 skip，喂，冇得 skip 嘅，可以再俾佢 skip 啊。哎呦，終於可以翻嚟啦！第一關，今次唔好再入門啦，又要重新再玩過，花咗好耐時間咯。因為自己又唔記得點玩，咁樣就咁樣落去。就呢個把啦，喂嚟啦，咁然之後直接去都得。好，下一次。这样我们就可以来开这。改題啦，大家好，我有睇到啦，就係惡魔關最後一關嘅前一關呢個係咩？呢個唔記得咗。成咗先啦，去到第5節，咁然之後最上層嗰度好複雜，遲啲再同你講，你應該都望唔到嘅，應該。隨便啦。呢個我記得，因為呢個就係今次我哋玩過，今條片我哋玩過嘅。繼續啦，呢度。係啊，呢個就係第2關係咪？然之後因為呢個過唔到，我都喺嗰條片度上面揾到個方法啦。咁樣先咁樣，就要咁樣。哎呀，拉晒咁樣先，咁樣，咁樣，咁樣，要咁樣，咁樣，再咁樣。呀，咁就可以過到嚟呢度。記得啦，今次終於睇到。
唔係咪呢個咧？好似唔係呢個。好，就係呢一關啦。第5節。先呢個我記得，呢個好深刻啊！呢個我衝咗幾次都未得啊。然之後又俾尖刺追，都上到嚟，我見到尖刺。然之後呢度會嚟，不過佢唔會食我哋，係呢個會食我哋。逃離大尖刺，走，呢度，不過我哋唔好行呢度先，翻嚟呢度先，然之後就見到鎖匙，好，到啦，就係咁就5把鎖匙，去望下先，今次就應該行得到啦話，就係咁樣啦，去咗嗰個嘢嘅地方就係呢度啦，好勁啊！ You did it, you were free，係咪 ？You did it, you were free。好勁啊！真係，我好佩服呢個作者啊！咁啲咁好玩嘅遊戲，仲係利用人嘅心理，可以咁講啦。好，今次咧就到呢度，不過未玩晒喎。等陣點出翻去咧？點出翻去？